2025年 MC 第6條 approximation and error 嘅題目啦，呢啲題目出咗幾次啊近年，咁而家咧佢個 x 等於 5.67 喎，咁咧 correct to 2dp find the range of x， 即係簡單嚟講咧 x 咧係有個範圍入邊correct to 兩個小數點後兩個位 two decimal place 之後都係 5.67， 咁 A B C D 即係某一個範圍入邊點變跟住都係 2dp 嘅話咧都係 5.67， 咁調翻轉講，總之有啲有機會唔係變 5.67， 咁佢咪錯咯。咁睇到喎，呢個 5.68 啊嘛，喂 5.68 咪 5.68 咯。咁呢個已經唔係 5.67 啦。如果 correct to two decimal place， 咁 A 錯硬噶啦。咁譬如逐個睇啦，呢個譬如有 5.679 咁樣啦。5.679 點睇啊？ 5.679 啊，你4捨5入去 2dp 啊，即係小數點後兩個位係呢個嚟噶嘛。咁咧將個9去前面。4捨5入咧，前面要加多1，呢個變8噶嘛，佢變咗 5.68 咯，唔係 5.67 咯，咁呢個 B 又錯啦。跟住 C 啦，咁譬如 5.675 啦，睇最大嗰個啦。5.675 嘅時候 2dp 5 4捨5入啊嘛，5都要進去前面嘅，咁所以咧呢個7咧就變8嘅，咁所以 5.68 又唔啱啦。5.67 呢個只有呢個啱，最左邊 5.665 啦，等於嘛包 5.665。2dp 嘅話5要進1，所以呢個變咗 5.67。呢個到呢個啦，佢最後嗰咧係 5.674999 咁樣嘅，咁一定唔係5.675，因為呢個冇包等於啊嘛，咁即係唔會考慮 5.675 呢個啦。咁考慮細少5點，佢細個即係 5.674999 啦，差唔多咁樣啦。咁跟住咧 2dp 去到呢個位，你4捨5入啊，4前面嗰個唔使進，所以都係去到 5.67， 所以呢個頭尾都係 5.67， 所以咧答案就係dot 啦。咁總之佢有啲範圍調翻咗去睇邊個變呢個 2dp 嘅，邊個出嚟有機會唔係呢個，嗰啲咧就係錯嘅答案，剩翻個就係啱嘅答案啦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 粗數歲月不艱苦，身邊滿布戰友，裝物遲做到歡呼，考試唔做大二珠，挑機要入好 program， 準考證記住唔好出 course。So I say yes love you，BN 不記盡力功夫 ，MC 你唔係靠亂估，即使要含着廢水。